麻同埋辣咧係50-50咯，即係又唔會太麻。有時食到啲太麻嘅雞煲咧，會覺得淨係得麻，跟住條脷咧就會好痹啦。係啊，但又食唔到香辣嘅感覺。係，呢個雞煲係食得出咧，佢嗰個辣係香辣，而個辣度啱啱好。係啊。講到雞煲，香港人一定唔陌生，尤其同朋友聚會，雞煲絕對喺大家嘅名單入面。而我要帶大家嚟呢一間雞煲，係雞煲控嘅大推介。聽講大廚贏過好多嘅比賽，佢嘅手藝更加一直深獲吃貨嘅信賴。主廚推薦嘅麻辣雞煲香辣十足，特別係配料超多。睇唔睇到啊？滿滿一台，我等唔切啦！我唔客氣啦！哇，頭先咧，我見到咧，你咪話多咗好多蔬菜呢個雞煲入邊嘅，佢竟然係用咗蓮藕啦、茄子啦，咦？佢落埋一啲嘅係咪鴨血啊？係啊係啊，同埋有豬大腸添。所以佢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唔單止做自己嘅醬汁啦，但係佢仲有好多蔬菜同埋好多嘅鴨血啊、大腸喺度。哇，正啊！最中意食豬大腸。我哋不如試下個雞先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我覺得食麻辣雞煲咧，個靈魂係喺個醬汁嗰度。雖然你見到咧個顏色上面咧睇落好似好辣咁啦，但我覺得佢個麻同埋辣咧係50-50咯，即係又唔會太麻。有時食到啲太麻嘅雞煲咧，會覺得淨係得麻，跟住條脷咧就會好痹啦。但又食唔到香辣嘅感覺。呢個雞煲係食得出咧，佢嗰個辣係香辣，而個辣度啱啱好。係啊。我食雞咧係最中意食個雞皮嘅部分，我嗰啖咧其實嗰個皮咧係好彈舌嘅咯，好有彈性。反而呢啖咧係麻辣啲嘅，因為佢嗰個皮咧已經吸收曬嗰啲麻辣嘅香味，呢一啖食落去係豐富啲嘅。頭先我都食咗雞腿啦，哇，份量真係好多喎！試下個茄子，應該索咗好多嘅汁啊，哇，爆汁嘅完全。反而個茄子咧好有茄子味，即係佢索個汁嘅程度唔係太多，同埋佢都好識用一啲唔同好吸收到湯汁嘅配料啦，就好似呢一個茄子咁樣，即係本身呢一個雞肉咧可能係比較肉感多啲嘅，但係個茄子咧反而係淋啲 soft 啲，食落去咧嗰個層次又唔同咗，唔同 textures。我覺得呢度個老闆咧，佢哋一定對佢個麻辣醬好有信心。呢啲蔬菜咧吸收曬嗰啲麻辣醬咧，係非常之好食同埋豐富。我點解中意食呢一個麻辣雞煲咧？係因為佢有兩個食法，一鍋兩味。食咗都七七八八啦，攤住加湯。越食越辣，越食越開胃啊！真係。點解？咦，紅色嘅，係咯，我以為佢會加清湯喎。點解師傅用呢一個麻辣湯底咧？因為佢知道呢一個麻辣醬咧係唔會太辣，係麻香味，所以咧佢將啲雞湯同埋啲麻辣醬一齊煲咧，煲成呢個湯底。你嗌咗咁多樣嘢食咧，有冇話咩次序㗎？梗係要攞啲丸先啦，因為佢係 take the longest to cook。哇！呢個丸係咪佢哋自制㗎？是啊，是手打的八種的丸。哇，八種味道啊，吃哪粒啊？可以試個羊丸啦，跟住呢個雞丸。好啊，切一兩個。好啦，跟住落完那個，我們可以試下這個吊龍。這個呢很厲害的，因為它是 rib eye 的旁邊，所以它的肉呢是比較嫩的。哇，這個部位是真的特別好吃的。是啊，特別嫩的。識食牛肉嘅咧，一定食呢個部位。哇！呢一個牛好有牛嘅味道。牛味好重。呢個部分因為拎起嚟個外形比較長，所以就叫做牛吊龍。老闆話係牛中極品嚟噶，佢係屬於牛背脊內側嘅位置，肥瘦平均，肉質就比較嫩，霎一霎就食得噶啦，千祈唔好煮太熟啊！老板亦都推荐牛颈脊，这个部分脂肪就比较少，但是牛味超级浓郁。麻辣鸡煲真的非常适合搭配这些肉类来吃，尤其是这间餐厅有很多的部位可以选择，任君挑选。吃完这些肉之后就可以吃吸收了汤汁的配料了。这个鬼马油条啦，有几鬼马啊？它好鬼马的，是什么来的？入边上面是一些墨鱼画，下面就是油炸鬼。這個咧唔使煮太耐，點下就得噶啦，好似響鈴咁，係點一點。哇，
霍之汁霍得好勁啊！同埋咧，我冇試過咧食油炸鬼係用麻辣火鍋湯定係點咯？個感覺係辣辣地，但又開胃。嗯，但係如果咁樣打邊爐咧食食呢一個麻辣火鍋咁樣食咧，係更加出到嗰個油條嘅味，再加上佢嗰個墨魚咧係真係好新鮮啊！所以成個配搭係真係夾好夾喎。係啊。咁而家試下嗰個丸啊，我諗個丸頭先落嘅豬肉丸同埋羊肉丸都應該 OK 咯喎，已經浮咗。試下添。哇，個辣有後勁啊！而家麻麻地辣啦，係啊，通常都係咁啊，一味食咧就會麻麻地嘅。嗯，佢每一粒都手打啦，可以做到好新鮮嘅感覺咯。同埋咧，佢入邊放咗啲黑椒咧，令到嗰個丸咧，佢個味冇咁單調啊，即係有少少提味啦，同埋有少少又加咗啲麻麻辣辣嘅感覺。嗯，我這個呢個咧就有啲唔同，因為羊肉始終都係有啲騷味，咁呢一個咧食落去個羊肉味係好出嘅。我真係好中意呢個麻辣雞煲啊！辣湯令每個配料更有層次，味道更加豐富。而且 keep 住滾，都唔會太鹹，又唔會太流。